今日咧，我哋繼續喺呢個龍門站出發。今次咧，我哋就唔係去裘錦秋中學或者仁濟二中嘅學校。今日我哋係行呢一邊，去邊？去龍門居。去龍門居做乜嘢？唔係揾嘢食，都係睇翻個路先，點樣行去中華基督教會何福堂小學。嗱，我哋可以經呢邊啦。今日又係落雨啊！我要收翻把遮先。好，呢度有嗱，呢度其實斜對面咧有條馬路可以過去福建。咁我哋行天橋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行天橋我哋可以經過一間幼稚園。咁由即管睇下，由呢度去幼稚園，同埋去到中華基督教會何福堂小學，需要個時間又要幾耐啊？呢度其實斜對面咧，大家嗱，我停一停俾大家睇先，就係新起嘅屯門泳池啦。咁我哋經過呢條天橋啦，就過到去對面龍門居。龍門居隔離嗰邊又係龍日村，再過啲就係怡皇村啦。咁喺我鏡頭嘅右手面咧，右手面係富健花園，再遠處就係新屯門中心。呢排啲天氣都係經常落雨啊！即管拍條短片，又睇下不斷嘅5至10分鐘嘅路程，其實個路程係咪真係會影響到家長嘅選校咧？咦，離遠見到喎，係咩咧？係啦，世佛會觀自在幼兒學校，冇錯，就係呢度啦。我哋影翻個正門俾大家望一望先，係啦，就係呢度，世佛會觀自在幼兒學校。出邊都有貼咗啲活動嘅照片啦，小朋友好可愛嘅照片啦，咁樣俾大家睇嘅。好，事不宜遲啦，陣間我遲咗少少，家長又話點解會行咁遠行咁耐先去得到？嗱，平時呢度係有電梯上落，咁我哋去維修緊，咁我哋唯有搭 lift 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落到嚟啦，都係啦，我要開翻把遮先，出邊嘅雨勢都好似有少少頗大。好，哇！呢度其實係好多唔同嘅小店食肆，都輕輕俾大家望下。其實住呢度都幾好，呢度係咪好似稱佢為龍門夜市啊？夜晚好多鋪頭開嘅呢度，好多嘢食。
哇！見到，其實我見到都好肚餓，你都知㗎啦，即係我都應該係有少少嘅胃食嘅。呢啲未開，係啦，呢啲未開，開齊晒就應該好豐富。有餐廳咯，係啊，有餐廳，有七仔啦，最緊要係有大快活啦，又係有雙 OK 啦。我發覺原來我去到邊都見到雙 OK，又係好大間嘅雙 OK。咁我哋通常，如果除非你真係住龍日村嘅啫。如果平時搭輕鐵啊，甚至乎搭506嘅巴士啊、汽車啊、輕鐵啊，一律都係喺頭先左近位置行過嚟㗎啦。基本上都咁，其實喺我哋前少少咧，就已經見到中華基督教會何福堂小學。咁啊，而家個時間都係我頭先就用咗1分鐘到嘅時間啦，等 lift。咁就嚟到呢個位啦。嗱，呢度咧其實就係俾翻龍門居嘅居民去使用嘅一道閘啦。平時就開唔到噶啦。咁啊，我相信平時返學咧就會方便一啲，因為係啦，居民都出入入啊。咁其實行到過嚟，而家我哋去到何福堂小學嘅門口都係8分鐘嘅啫。咁但係我哋開唔到啦，咁唔緊要啦，我唯有用多我1分鐘嘅時間，真真正正行到去門口，應該又係10分鐘內嘅路程，又係解決到呢個問題。如果呢道門平時喺返學同放學都可以開到俾學生去使用咧，相信就可以方便好多啦。如果唔係啲學生，好似我而家咁，又落雨，又要兜大個圈，又仲要唔記得帶遮，應該都幾論盡下。係啦，而家我喺遠處話學校裏邊都有學生喺度，係啦，上緊體育堂活動嘅。咁我就唔 zoom 埋去啦，又亦都係啦，費事專登影到啲學生啦。哇，好多 banner， 學校好大，一個千禧嘅校舍，中國舞啦、音樂啦、話劇啦、制服團隊啦，讓愛閃耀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嚟到學校門口啦。好嗱，咁我哋而家去到呢個時間咧，都係9分50秒嘅啫。咁所以話究竟係咪好遠、好唔方便？咁由家長睇返個路程啊、時間啊去定奪啦。好，今次就介紹到呢度，下次再同大家去分享唔同學校嘅路線啦。拜拜。